啊！快啲起身食大餐啊！又大餐。你放心啦，今次係熟嘅，唔係生嘅。腸粉啊？係啊，我專登打包翻嚟俾你㗎。豉油咧？喂，你冇理由要我攞支蟹醋嚟點啊嘛？我唔記得攞啊！咁點辦？死啦！我唔記得買豉油啊，攞支鹽頂住先啦。喂，大佬邊有食腸粉落鹽嘅啫？屌你咪住勁晒嘅嘛！嘅，我咁樣擺就有啦。嚟。哇！啲鹽唔夠嘅話，加啲鹽蝦鬆。真係唔放鹽閪鬆。大佬啊，食腸粉落呢個叫咩啊？鹽蝦鬆，唔係咁叫嘅咩？落芫茜葱都算。你咪邊有人食腸粉落鹽㗎，大佬？同埋呢條咩腸嚟㗎嚇？豬輪啊！豬輪嚟整腸粉啊！誒冇咁啦，我今日出去專登買咗個禮物送俾你啊！有禮物？噔噔！哇！手錶啊！女裝嘅？係啊，呢個係麗來小梅腰蛇年款啊，花宮廷紅嘅錶盤，仲用滿圈嘅鑽啊！閃下閃下啊！新年啊嘛，戴紅錶盤行紅運啊嘛！女裝嚟嘅，你玩嘢啊？我係喎，我戴住先。但你睇，仲有零舍限轉嘅錶鏈啊啦，仲有佩戴中國結嘅手鏈啊，呢個叫新中式碗配零舍，有舍有得啊嘛。嗱，唔單止好睇，仲好有寓意添，係咪好靚？但係呢個女裝嘅喎。唔緊要啦，你唔中意咁我要啦。唉，是但啦，仲有冇其他嘢食啊？整個多膠魚頭俾你食啊！你識整咩？唔係話多膠魚頭咩？係啊，多膠魚頭啊嘛。多膠魚頭啊！快啲試下新發明啊！喂，爽嘅！整咗好耐㗎啦。